大家好啊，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 啊！咁如果未訂閱我哋未撳鐘仔嘅話，記得撳鐘仔啦，撳完就唔好再撳咯。如果唔係嘅話，你下一次你就揾唔到我哋嘅影片噶啦。咁依家嘅話呢，我哋就帶大家嚟到呢個秋田啊，睇下秋田有啲咩玩先。咁第一站呢，帶大家嚟到呢個大太古嘅展館啊。咁呢個展館入邊呢，其實就展示咗好多世界各地嘅大鼓啦。咁入邊呢，有一個最出名嘅就係用咗成張牛皮去做成嘅大鼓啦。咁呢個大鼓嘅話呢，其實係破咗健力士世界紀錄㗎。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秋田縣。東北地方で最も古い八幡宮として知られる好大啊！哦，毎年7月には五穀の王子花火大会を開催し、啱啱行入嚟呢下，你睇到呢啲有啲嚇。震撼。そしてその例外祭が好大。咁大家唔好以為呢啲係陳列品喎，咁其實佢喺每年嘅7月咧都會喺一啲嘅祭典入邊使用嘅，咁就為咗祈求消災解難同埋擊退一啲惡疾啦。咁我哋就咁樣近距離去睇咧，已經覺得佢十分之震撼噶啦。呢個可以打嘅。咁呢個場館呢，我哋今次嚟到就基本上係包場嘅，係冇人喺入邊啦。咁我哋呢，就可以喺呢度親身咁樣攞住鼓棒去敲擊呢啲嘅太鼓啦。咁想做呢個太鼓達人呢，想大顯身手呢，咁呢度就絕對可以滿足到你啦。雖然我哋敲嘅嗰個呢，就唔係全世界最大嘅太鼓，咁大個。呢度最大嘅呢幾個太鼓呢，就唔俾遊客去敲擊嘅。咁如果想知道佢嘅威力嘅話呢，咁大家可以去到呢個影像廳啦，去睇下佢哋嘅一啲表演錄像㗎。咁你以為呢度呢，淨係得呢幾個太鼓啊？咁你就錯啦。咁呢度呢，其實都有展示咗全世界40幾個國家呢收集返嚟嘅大鼓嘅。咁一共呢，就有150種啦。咁呢度都其實包含咗好多唔同世界各地一啲傳統文化啦。咁大家如果有機會嚟到呢度呢，不妨嚟呢度睇睇。咁其實嚟到呢個展館呢，係朝頭早啦，咁其實我呢個狀態就係未瞓醒嘅，咁但係嚟到呢度呢，一入到嚟見到咁震撼呢，再敲兩下鼓，其實成個人就已經醒晒噶啦。原本個行程呢，其實我哋就冇計劃嚟到呢個展館啦，咁純粹係機緣巧合啦。咁我哋就經過呢度，咁見到咁大個展示館喎，咁不如入嚟睇下啦。平時都有玩開呢個太鼓嘅遊戲，咁入到嚟就真係唔會後悔咯。咁行到展館嘅另外一邊呢，咁呢邊嘅話就有好多世界各地嘅鼓啦，咁同埋佢有好多呢互動嘅位啊，咁大家可以攞住啲鼓棒呢去敲擊下，有啲鼓呢真係見都未見過。咁行勻晒成個展館啦，咁其實睇咗咁多世界各地嘅鼓呢，咁全部都輸晒，因為出邊嗰個太鼓呢，真係太震撼啦！佢個高度啦，同埋個闊度啦，完全係你想象唔到。
咁講翻頭先出邊嘅嗰個太古啦，咁嗰個太古呢，佢竟然係3.8公尺啦，咁全長係4.52公尺嘅，重量嘅話呢，就大概係3.5公噸啦，咁所以根本上係冇得比啊！雖然咧打鼓咧就唔可以用呢個大細啦去區分啦佢嘅厲害程度，咁但係咧你睇翻呢度咁多個鼓嚟講嘅話咧，其實如果你話敲擊出嚟嘅震撼程度咧，咁就一定係出邊嗰個噶啦，唔使諗。咁呢度嘅鼓咧，其實你會見到好多咧都係好得意嘅。咁呢度嘅話咧，如果帶小朋友嚟嘅話咧，大家可以預留翻1個鐘頭嘅時間啦，喺度慢慢玩、慢慢欣賞嘅。咁我哋咧就喺呢度逗留咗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啦。咁我哋睇完之後咧就趕往下一個景點啦。咁前往下一站嘅中途呢，咁我哋就嚟到呢個休息站嘅。咁呢度呢，俾我哋發現到原來入邊有呢個阿伊努文化嘅一啲展品啦。咁同埋呢一度呢，原來係用咗好多秋田杉去打造出嚟嘅一個建築物嚟嘅。咁入邊呢，木質嘅空間好強啦。咁大家都可以喺呢個畫面入邊去睇到啦。咁呢個秋田杉呢，係樹齡有850年嘅。咁呢入邊咧，除咗有杉木可以睇之外咧，咁其實入邊都有一啲餐廳同埋有啲售賣手信嘅地方嘅。咁我就喺度買咗秋田最出名嘅米棒啦嚟試下，但係呢個米棒咧就唔係太熱啊，所以食上去個口感咧就真係麻麻地啦。大家係咪俾呢啲三魔鬼嚇親呢？咁呢個三魔鬼呢，咁其實係呢個秋田縣南陸市嘅一個傳統嘅故事嚟嘅。咁一開場嘅時候呢，咁呢啲三魔鬼呢就會衝出嚟喺度大嗌啦，就喺度揾一啲中意喊嘅小朋友啦。咁其實呢，呢一啲就唔係壞人嚟嘅，咁佢其實係一啲神明啦。咁佢哋就要告誡俾世人聽呢，唔好懶惰啦。咁呢啲三魔鬼嘅神明呢，其實都會保佑翻大家冇病消災啦，咁農作豐收。咁呢個故事呢，其實都幾得意噶。咁佢哋呢會揾一啲人去扮演呢個三魔鬼啦，突然間衝入嚟啦，去嚇下你咁樣。咁成個觀賞過程呢，其實都幾得意嘅，咁都有好多嘅互動位，咁唔使驚話唔識日文嘅，因為佢都會有唔同國家嘅語言嘅一啲講解啦，咁會派發俾大家嘅。咁而呢啲三魔鬼呢，其實佢哋唔止係呢一個粗暴啦，咁亦都會同一家之主會有一個問答同埋交涉嘅。雖然知道佢哋係人扮啦，戴住個面具，咁其實佢衝過嚟嗰下個衝擊感呢，都真係幾大，都幾嚇人。如果嚟睇呢個表演嘅話，大家最好做定心理準備。如果帶小朋友嚟睇嘅話呢，佢哋以後應該都唔夠膽曳曳啦。
おいやんざ、まだ今年ももつでごまかしたくいな。今年だけでさ。まあ今年はもつでごみすども、来年はそうはいかねえ。孫ゆくどくさにかったら、寸山の山さんがで手を抜いただけ。おい。でも来るからな。分かったな。はい。いいからな、このより皆さん、1年間、気が病気しないようにな。はい、元気で。はい、元気でな。バイバイ。よし。ありがとうな。あれがでことださ。また来てくれよ。どうも。咁睇完三魔鬼嘅表演呢，咁可以行去另外一邊嘅展館啦。咁亦都有好多三魔鬼嘅面罩嘅，咁大家亦都可以借佢哋嘅面罩呢去影相啦。睇完三魔鬼呢，咁我哋就去買翻支酒定一定經先。咁就嚟到呢個新正酒造啊，咁嚟到秋田，梗係要嚟睇下啦。新正酒造啊！好，我哋而家爬上去參觀下。咁如果有睇開我哋影片嘅朋友呢，咁可能會留意到點解我哋成日去一啲酒造去參觀嘅。咁就係因為阿喵爸呢，咁其實佢就好鍾意飲清酒嘅。咁所以呢，我哋呢基本上去到一啲地方都會揾翻佢哋出名嘅一啲酒造去買佢哋啲酒嚟飲啦。咁新正酒造呢，其實近年啦最受推崇嘅無拜級清酒啦，咁旗下其實酒款呢就保留咗好多傳統特色嘅，亦都加入咗好多新嘅元素啦。咁最擅長其實就使用呢個6號嘅酵母啦，咁以嶄新嘅技術呢，配合翻一啲傳統唔添加任何物嘅一啲釀造手法啦，去製造出一啲革命性嘅新派清酒嘅。咁喺市場上面呢，其實都好受追捧啦。咁其實新正酒造嘅一啲酒呢，其實係好難買嘅，咁好多都係喺一啲餐廳先至會飲到啦。咁我哋就揾咗間餐廳啦，去飲呢個新正酒造出嘅酒啦。咁呢間餐廳呢，仲有一個好出名嘅就係比內地雞啊，咁所以大家嚟到一定要食啊！Nice。好，嚟個 room tour 先。咁呢，我哋一入門呢，咁呢個係秋田嚟嘅新正酒造附近嘅一間酒店啦。咁就一入門呢度有個加濕器，跟住驚你凍啦，有張被，咁啊擺衫嘅地方衣架啦，係啦都有齊嘅。跟住右手邊呢，呢度呢就有個空氣清新機，廁所喺呢度，睇睇個廁所，洗手盤啦都乾淨企理嘅，係啦兩卷廁紙，加埋嗰個浴缸，係啦掛衫嘅地方。跟住之後入到嚟呢，呢度有個全身鏡嘅。咁呢度嘅話呢，仲有個擺嘢嘅地方，係啦，有浴袍啦，零零細細得一件嘅啫。咁啊，垃圾桶、雪櫃、茶包嗰啲，佢喺樓下前台嗰度有噶啦。杯啊，仲有呢個水壺啊、冰桶啊，有齊。呢間酒店我就喺Agoda book嘅，咁當晚嘅價錢呢係484蚊港紙啦，係一間經濟型嘅雙人房嚟嘅。咁呢間酒店樓下後邊嗰條街呢，咁就係紅燈區。咁如果大家返酒店嘅時候呢，咁就要留意返自己嘅自身安全啦。咁頭先嗰間餐廳其實都係喺呢間酒店附近嘅啫，步行大概係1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呢條影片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鍾意我哋條影片嘅話，不妨喐喐手撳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啊。咁下一條影片我哋會去邊呢？咁記得撳我哋嘅鐘仔訂閱返我哋嘅 channel。下條片見啦，拜拜。